聽講最近十字門有一個項目非常之火爆，而且成交量70%嚟住港澳街坊。點解咁多港澳街坊選擇呢個項目呢？今日我哋嚟到現場一探究竟。首先呢，我而家喺十字門華發商都呢個位置，我哋睇下我右手邊呢，就係十字門嘅華發商都啦。咁可以睇下左手邊呢，就係城軌十字門站出站就到華發商都。咁我哋項目呢，可以睇下正前方依家在建嘅華發天匯。咁呢度直線距離10分鐘都唔使就可以到噶啦。咁右手邊呢，就係珠海國際會展中心啦。點解咁多街坊會選擇呢度呢？因為130萬就可以入手一套2房1衛，呢個性價比高唔高呢？跟住我鏡頭一提睇下，我哋直接過嚟睇下58方嘅交樓標準。睇下啦，入門之後呢，係個密碼鎖嚟嘅。咁呢邊下櫃全部都整好噶啦，直接可以交付使用嘅。咁嚟睇下呢個洗手間先啦。洗手間唔算大，但係空間都足夠嘅。推門出去呢，仲有一個生活陽台，就係呢度位置啦。生活陽台嚟嘅。咁58方可以做到個陽台，其實空間都唔錯噶啦。咁可以睇下呢度餐客廳嚟嘅，睇下開間啦。呢個位置就係廚房位啦，氣爐同埋煙機全部都有噶啦。咁呢度推拉門一推開，相當於一個開放式。咁呢個客廳其實咧2個人空間係完全足夠噶啦。咁望出去啦，前面咧對面就係橫琴噶啦。嗱，睇下啦，下邊咧就係城軌嘅出口。過去唔夠10分鐘可以到華發商都，十字門華發商都，其實衣食住行都係好方便嘅。咁依家呢一套咧58方可以整到2房，其實空間都係唔錯嘅。你睇下啦，其實呢間房你話細吧，其實都係唔細嘅。攝影機入嚟睇下啦，呢個空間嚟擺張1.2米嘅床，空間係夠嘅。咁呢度擺張細嘅台，或者做個衣帽間，呢一間真係正。睇下間主人房，主人房呢度咧中央空調嚟嘅。咁呢度可以整個衣櫃啦，係咪？咁主人房嘅採光，嗱，依家我哋喺個樓層唔算高嘅。咁出邊咧無遮擋，而且咧睇個景觀可以睇到山景、澳門景觀、橫琴景觀，